燕窩呢個就係燕窩啦。馬茶先啊！食燕窩，你哋食嗰時搖一搖佢，你哋放落冰凍去冰冷去食仲正。59.9到手2盒啊，10支啊，即係5蚊9一支。你買奶茶都唔少咧，即係唔止啦。個燕窩甜嗎？唔係好甜嘅，一啲啲咁多甜。因為咧，我哋屋企嗰啲仔女老豆都好中意食啊。回購好幾次啦，真話好嘅燕窩好食係咪？嗱，好食嘅你哋去拍嗱，大家睇得到嘅支持都係咁樣啦。嗱，好傑嘅燕窩真係嘅，真係正嘅，佢唔會好甜嘅嗱，佢有一條一條咁樣嘅印尼嘅燕窩嚟嘅。係啊，真係好正噶，我都回購咗幾次噶咯。燕窩好食係真係噶，唔係講笑噶，係好食噶嗱。你日日你放落去佢即食噶吓，佢唔需要靜。你放落去冰箱，裏邊點樣啊？放落去冰箱裏邊就咁樣，凍下佢又食，或者你燉翻熱佢又得啊。我覺得咧，佢又唔甜啊嘛，咁咧就幾好食嘅，即係好適合咧，好似我哋呢種咧就會中意控糖嗰種咧，最啱手噶啦。豬頭啊，冰一下更好食，係啊，冰一下佢更好食。嗱，大家睇到佢係咁樣嘅，佢裏邊有我哋嘅嗱一條2條嘅睇得到嘅，食得到出嚟嘅吓燕窩嗱，係咪先？好好食嘅。佢食仲有咧，佢食落口佢又唔會腥。點樣啊？嗱，2盒噶朋友，嗱1盒係5盒，1盒係5支嘅吓，2盒噶，2盒到手2盒啊！嗱，佢係點樣咧？松茸啊，佢裏邊都係松茸同埋我哋嘅燕窩2個加埋一齊噶啊！有試食嗎吓？有試食嘅吓，有一樽俾你試食嘅啊！試食1樽啊！你覺得好食啊，留低；唔好食退翻嚟俾我嘅啊！呢個阿珍話我買咗2個月，就係鮮燉日期，係新鮮日期冇錯，新鮮日期嚟嘅。佢拍翻去所有嘅朋友，拍翻去你係有試食1樽嘅吓，係啊，試食1樽咁係好食嘅，你留低；唔好食嘅退翻嚟俾我嘅。所以你要放心，新鮮日期嘅，全部係新鮮日期，唔會話係舊年嘅日期，冇可能。係啊，咁你一單佢又點樣啊？嗱，你拍一單佢就2盒嘅。嗱，朋友，一單係2盒啊，嗱，睇得到啊。係啊，呢個價真係抵食噶，呢個價。一單係2盒嘅，嗱，睇下一單係2盒嘅，2盒喎。嗱，1盒呢就5支嘅，咁啊2盒即係10支咯，為咗幾蚊雞，係咪先？為咗幾蚊雞，呢個佢係佢有乜嘢檢測報告啊？乜嘢啊？佢個專利啊，佢個證書全部都有嘅，就係咁樣嗱，好食嘅呢個好好食嘅，真係。我好多時候咧都係早餐當早餐咁樣嚟食，好正嘅。係啊，你依家熱天啊，你唔想食嘢嘅，咁你咪點樣啊？係咯，就仲有或者放冰箱冰佢，咁啊好爽咯。嗱呢個點樣啊？我喺月子中心都係食呢個燕窩好補啊，月子中心都食係。嗱，你去月子中心啊，人哋都係俾呢啲燕窩你食，真係唔錯㗎。你哋可以真係拍一單翻去試試，好多人拍過㗎啦。反正佢幾廿蚊，係啊，我覺得好咯。最主要佢大家睇得到嘅，睇得到佢唔係話稀嘅，佢你哋食嗰時候搖一搖佢仲有8啊，杏兒。係啊，佢又夠足料，有8仔嗱好似黏稠嘅，全部都係燕窩同埋松茸。燕窩同埋松茸就呢2樣冇其他嘅，係咪先？你話係男人食咗會上火咩？燕窩本身就唔上火啊，燕窩本身唔上火噶，佢係點樣嘅？滋補之類嘅。花膠有嗎？歡歡話花膠有嗎？花膠有冇啊？